咁上次講到啦，導演鬧我就話我成日講殺父情意結，咁係咪我自己心理變態啊？係咪我同我老豆嘅關係唔好啊？咁樣，咁我記得咧，我最初拍嘅就係話，因為我開嗰個班咧，我就有啲學生講佢嘅師傅係邊個，咁好多人即係如果係二代咧，個師傅多數係佢老豆，咁其中一個哥哥仔咧就30零歲嘅啫，就話我同我老豆鬥爭咗15年啦咁樣，咁佢就好心長咁樣就鬧咗佢爸爸大輪，鬧咗都唔短時間，咁但係咧最後佢嘅成績係優異嘅，喺大約40個同學裏邊咧，佢係第一個去到納斯達克上市。咁原來鬧咗咧有冇幫助咧？咁我唔敢講，但係唔係冇。好啦，咁有第二單故事咧又嚟咯噃，咁俾導演鬧完嗰幾日咧，我同另一個咧做零售嘅朋友，咁就見面。咁咧呢個朋友咧就有一個生意，又係咧係做啲高端嘅即係食品零售。咁佢就幫過我好多嘅。咁嗰日咧就話：喂，佢不如你過嚟我哋呢邊拍嘢啦咁樣。咁講咗冇幾耐咧，佢就開始鬧佢爸爸。我爸爸咧其實即係我咁樣講好似過分啲啦，即係廢人咁樣，好差，成日有講冇做，就會去做某啲生意。咁啊一日講極都冇做到，咁啊仲有咧，咁個香港你有翻咁上下年紀嘅屋企都即係唔會好有錢嘅。咁佢爸爸咧仲要咧喺第二度地方咧拎咗一個嗰啲即係做食品啊，做嗰啲器皿，咁啊差唔多咧就擺咗佢間屋中間，咁就凍咗喺度，又話將來要用呢個器皿咧去做一啲高端食品出嚟。咁可能佢成世人長大咧，嗰間屋咧就冇25咧，都有40%咧，就俾個器皿咧就等咗喺中間，變咗個超級神主牌，令到佢咧就日日圍住個器皿轉。咁但係最終咧，佢爸爸係冇做過呢盤生意嘅嚇。咁佢後來咧就發奮圖強，就做咗盤生意出嚟。咁我如果好客觀咁睇咧，就可能呢個器皿咧就日日咧就督住佢，篤眼篤鼻，仲勁過我哋以前咧細個讀書個懸梁刺股。咁佢就因為呢個器皿咧頂心頂肺嘅緣故咧，就大概做成咗一片生意啦。好啦，咁喺佢年代裏邊咧，又有另一個有趣嘅古仔喎。嗱，呢個有趣嘅古仔咧，就係香港一個咧超級買辦家族。咁做得買辦嘅就係香港最早期幾代之前有錢嘅高人啦。好啦，咁佢有一個子侄咧，就係咧好靚仔嘅啊。咁啊靚仔到咧紮條辮又得，唔紮條辮又得，成6尺或者6尺以外高。咁就咧，當然佢咁嘅年紀咧，就似一啲舊式啲嘅人咧。佢係靚仔到似咩嘅咧？似超人咧，阿香英基。咁你大家睇翻香英基嗰個樣咧，就話哇，因為香英基混血兒嚟嘅。咁呢個咧，佢雖然唔係混血兒，佢都不遑多讓。佢娶咗咧佢結咗幾次婚嘅。咁啊，最後一個歐洲嘅老婆啦，中間娶咗一個時裝界嘅名媛咧，咁就去做佢嘅第二個老婆啦咁。咁去到佢老年嘅時候咧，有一次咧，佢就想透過中間人咧就揾我。嗱，咁我就唔係太中意佢嘅。點解咧？我覺得佢有啲不合時宜。雖然咧佢係第一個帶麥當勞入嚟香港嘅人，咁但係咧佢已經去到70-80歲啦。咁好多觀念咧就已經 out 咗啦。咁我唔係太有興趣同佢傾偈。咁佢就話俾我聽咧，佢就不幸咧就俾佢一個屋企嘅夥計咧搶奪咗佢嘅生意。咁搶奪咗個生意嘅時候，咁嗰個係咩生意咧？嗰個生意咧係鮑魚海味。哇！咁佢有啲好勁嘅一頭鮑魚啦，香港冇幾多人有一頭鮑魚嘅啫。因為一頭鮑魚咧基本上唔使賣嘅，係預訂晒咧，就啲高官又好，啲富商又好咧，就攞嚟煮食。好啦，咁佢話佢俾人搶佔咗間公司，咁佢中間人嚟到揾到我，咁我就話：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喺度研究緊啲法律條文咯。佢點解開會唔合格啊？投票唔過啦。我真係個心底一句，你都戇居嘅。我話咁啦，
我哋趕咗佢出去先啦。嚇，咁佢話你點做？你唔好問我點做，我保證48小時裏邊咧封咗間公司，佢哋行唔到入去。嗱，呢個咧後來 Bosco 做咧喺新聞女王咧就趕走阿方太嗰個動作，不過嗰度咧我哋遲啲再講呢件事係完全唔合規嘅。好，咁跟住咧咁樣，我跟住我咪揾另一個人接咗你盤生意咯，繼續等你安享晚年咯，你喺度收息咯咁樣嗰個公司有幾大啊？我唔係好大，不過絕對賣得係你啲鮑魚，一年做20億到啦咁。好，做20億，咁好啊，咁我諗啊，咁過咗幾日，佢又去揾我開會咯喎，又話我揾到啲法律條文，點解搞，令到佢哋唔合規啊？咁問題又話，如果我整咗佢出去，或者你整咗佢出去，咁跟住點接啊？咁我咪上次同你講咗咯，揾咗間公司咯，幫你接咯。咁公司太細唔得㗎咁，佢話2億邊度得啊？咁我話20億啊，20億啊，20億同2億兩件事啦。你20億嘅生意，隨時賺2億啊。咁佢又開始唔係好記得嗱。咁呢個咧其實同佢冇記性係冇關係。你唔好以為佢年紀大冇記性，而係佢執迷不悟，因為佢覺得自己可以用佢嘅法律知識咧，佢唔係律師嚟啊，就可以趕走佢下邊嗰啲狐群狗黨，但係實際上佢冇趕走。咁我最近冇見佢，我亦都唔知佢係咪喺呢個世界上。咁我仍然覺得佢係咧冇辦法去攞翻佢嘅生意。咁嗱，咁有機會咧，如果我哋開一啲即係歡聚會啦，大家分享啦，咁我會話到俾大家聽呢個人係邊個，我就唔想喺鏡頭前面講佢係邊個啦。咁因為我哋呢個節目唔係想攻擊人，我只不過想同大家分享嘅話，就係話其實呢啲父仇、子仇、母女仇好普遍嘅啫啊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！